Hello，又嚟到靈幻少女啦。Hello，我係 Crystal。我係 Manson。今日咧，我哋講關於學校嘅故事。肚餓未咧？肚餓咧就啱聽啦，因為今集咧係講學校嘅 canteen。學校咧當時咧就同兩個男仔坐埋一齊，一個就係 K 先生，一個就係肥仔。當時坐喺我對面，肥仔突然間同 K 先生講：喂，你睇下有鬼啊！咁佢又dead air 咗一陣，我哋三個冇出聲。肥仔就話：都唔好玩嘅。K 先生即刻答佢：唔係啊，我驚一驚㗎。不過我見到阿 Crystal 仲揸住隻雞髀，即係冇問題啦。你試下 Crystal 突然間喺學校講：喂，有鬼啊！我諗全個 canteen 疏散都有份啊！呢個係最好笑嘅 canteen 經歷。好啦，嚟翻另外一個先。咁咧，到下一年咧，我就調咗去另一張台度食飯，咁就冇同阿 K 先生同阿肥仔一張台。等陣先，即係你哋係有固定張台嘅？多數有嘅，通常就係如果寄宿生一間房，你湊夠7至8個人咧，就一張台。OK。好似我呢啲日日會翻屋企嗰啲學生叫走讀生，咁就會坐亂嘅，或者人哋嗰張台可能嗰個房間得6至7個人啦，因為8個人就一定坐晒全張台啊嘛。走讀生就會湊咗落去個寄宿生嗰度嘅。咁當時咧，我就同另外一個走讀生嘅男同學，咁啊海鷗先生一齊坐。嗰日咧就係食炸雞翼。咁我就唔中意食炸嘢嘅，咁我就問阿海鷗先生：我喂，食唔食雞翼啊？咁啊海鷗先生話：梗係好啦，喂，咁你要唔要菜心啊？我話好啊，咁我哋諗住靜靜雞交換，因為我哋有個膳食姑娘咧，就會好高頻咁同你講：要食晒啲嘢啊，唔可以揀食啊，要有肉啊，要有菜啊，咁就會成日夾住我哋嘅。咁所以咧，當時我係有3隻雞翼噶嘛，咁我就將2隻就夾咗落海鷗先生嗰度。即係你自己係食一隻。總之個姑娘剩咗一隻，佢就覺得你食咗。我哋又會有骨碟嘅。咁海鷗先生可能食完我啲雞翼咧，就掉翻落我個骨碟度扮食咗。你嗰餐就自製食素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交換嗰陣時咧，海鷗先生咧就突然間頂咗格，好驚咁望住我，頂晒。等陣先，即係你哋嗰個台嗰個距離有幾遠？我有一個直角位，因為我哋張台係方形嘅。我即係隔離。係啊。OK。因為我哋搭跑車成日傾偈，咁所以就會熟絡啲。佢好驚，直頭你見到佢係滴汗啊，驚到。係。咁望住我，呆咗。咁我話：喂，做乜嘢啊？咁我話：我後邊有嘢咩？咁啊，因為我後邊係有窗口嘅。咁我以為係咪有啲咩嘢喺後邊飛過？飛過啊！因為唔奇啊，我間學校咁偏僻，係會有啲咩蛇蟲鼠蟻啊，咩蜥蜴啊。我就問咗佢之後，佢都係答唔到我，佢都係揸住對筷子想夾嘢嘅姿勢，然後呆晒坐咗喺度。我拍佢啊嘛，喂，你究竟做乜嘢啊？佢突然間我唔食啊，好似唔係好舒服。到我食完成餐飯，我都係唔見咗佢。佢話海鷗同學咧，就由嗰個星期開始咧，就冇返過學。係，即係佢都係走讀生嚟㗎嘛，同你坐校車。咁過2個星期之後，佢就返學。咁我就問佢：喂，究竟嗰日食飯咧，你見到乜嘢？係咪有條鹽蛇喺我後邊經過啊？定係見到初一喺度經過？咁佢同我講：當時咧，我係見到有一個日本兵揸槍。佢形容得好仔細，即係嗰啲日本兵嗰啲衣着嘅細節，佢完全形容到㗎。喺你個瞳孔入邊望住我揸槍，我覺得好恐怖。嗱，我有一個問題嘅，
海鷗先生嗰個視力係點樣嘅咧？視力咧，其實係海鷗先生咧，差唔多1000度近視，但係因為咧佢就配咗副眼鏡咧，相等於我哋普通人嘅，我諗都係400-500度，唔係好嚴重嘅近視。嗰陣時就唔興係戴 con 在出邊再戴眼鏡噶嘛，嗰陣時冇咁流行呢樣嘢啦。咁佢副眼鏡咧都係有啲厚度，因為佢係隔住四個人，佢坐第5個咧，佢係可以抄到白板上面嘅字嘅。我話咁之後點解唔返學啊？咁佢同我講，佢話我入咗廁所嘔咯。咁我哋係1點鐘食飯啊嘛，2點鐘上堂。即係嘔咗成個鐘。佢話我嘔咗成個鐘，跟住就嗰白車送咗去瑪麗醫院，醫生話腸胃炎啦，咁都唔奇嘅。咁佢總之就2個星期冇返學。咁返咗學之後就同我講啲咁嘅嘢。會有一日咧就同我講，佢話你有冇興趣學睇相啊？跟住我同佢講咩學睇相啊？即係點？我唔明有呢個概念啊！咩叫睇掌相？我唔知啊，咩嚟㗎？跟住佢話：我有本書啊，我借俾你睇咁。話你係咪傻㗎？我學特字㗎。阿海鷗先生因為佢視力好啊，比較好啦，比較好。咁就係學繁體字。我哋學校叫開眼字啦嚇。學特字嘅我都唔識開眼字嘅。其實你有視力，點解你會學特字？當時咧，醫生就話我唔適合學繁體字太多筆畫啦，所以就寫咗張紙學特字帶嘅。咁佢話：咁好啦，我讀俾你聽啦。好啊，讀咗幾頁之後，我覺得幾得意喎。跟住佢問我明唔明？我明啊，好明添啊。我唔係好明喎。因為照書讀啦，係啊，佢就跟住佢一路讀一路就拎自己隻手啦，拎我隻手去睇嚟睇去。我唔係好明，我明晒啊。咁你幫我睇咯。呢本書咧就點樣講嘅？咁嗱，你就有一啲乜嘢，冇啲乜嘢，所以你就將來咧就邊樣嘢會好啲，將來邊樣嘢會比較唔好。你真係明喎，咁我哋繼續啦咁。係啊。OK。咁如是者咧，就成個學期咧嘅朝頭早，因為我唔知佢晏晝有啲咩活動啦，晏晝我未試過同佢同一架校車嘅。咁每朝咧，我一上校車咧，佢就攞住本書同我係咁讀。本書點樣嚟嘅？佢有冇講？佢話無聊得就買下咯，因為佢係好中意睇任何嘅書，佢真係博覽群書嗰啲人嚟㗎。OK。係啦，任何類型佢都會八卦下咁樣。咁佢就話：我自己返屋企睇都唔明，朝頭早同你一齊睇咁啊。如是者係讀咗1個學期，即係海鷗先生係小6。咁你咧？我好似係即係唔同級㗎。唔讀小3，佢讀咗1個學期之後讀晒喎成本書。都幾厚度本書？本書都好似有幾百頁㗎。1個學期睇得晒都好犀利喎。佢話我明晒啊嘛，咪係咁讀俾我聽咯。即係佢係做一個讀書嘅工具。係啊，佢係一個説書人嚟嘅當時。咁海鷗先生咧就讀完呢本書之後咧，我就冇見過佢返學。佢畢咗業啫係嘛？咁我就覺得小6咧有啲同學升中學啦。係啦，就好中意咧，就銜接出邊嘅中學嘅。因為佢都唔算話完全睇唔到嘢啊嘛。係啦，咁我知道呢位海鷗先生係一位資優生嚟嘅，咁佢就啲好好嘅餅入名校咁樣啦嚇。咁到連我都畢埋業啦。咁我有一日咧就走去學校咧就探一個我好中意嘅老師啦，因為個老師生日我就自己織咗條頸巾，我就送俾我個老師啦。咁我撞到海鷗先生喺圖書館，我嗰陣時咧就唔係好認得佢，咁好耐冇見啊。佢嗌一嗌我，咁我就定一定眼，咁佢又打咗個我同佢先知一個表情嘅暗號。你係海鷗先生。你係咪好快就銜接咗出邊嘅學校？冇，點解啊？你有冇印象啊？我係讀咗1個學期嘅小6咋。點解嘅？病咯，好驚啊！佢每次見到我，佢都好驚。我無論喺邊度出現，佢都好驚。因為嗰個日本兵。因為個日本兵。因為我識咗海鷗先生係2-3年嘅事啊。等陣先，咁即係之前你都識佢噶嘛？我未試過同佢坐埋同一張台。
就係小六上學期嗰年，我就同佢坐埋同學，唔係好熟㗎。即係淨係嗰個學期先同佢熟嘅啫。係啦。咁啊，點解我因為佢會咁樣問咧？即係你又暗號又成，以為識咗好耐唔係，唉，講真，我喺筲箕灣去到香港就係讀書，上下車梗係瞓覺㗎。同埋我小一二仲未戒得嗰個瞓晏晝嘅習慣啊！如果我朝頭早上校車唔瞓覺咧，上堂就大鑊啦！一定食飯之前或者食飯之後個堂我一定瞓覺嘅，好冧嗰隻。所以咧，我就問阿海鷗先生點解唔返學？海鷗先生話：我真係好驚，好驚！我係發咗好耐噩夢，然之後我係睇醫生驚到，然之後係返唔到學。佢直頭喺學校同啲同學一齊食飯，佢都諗起佢唔敢望人啦，因為驚望到唔知乜嘢喺個瞳孔度。係。咁啊，即係識唔到朋友啦。因為佢第一個學期返完之後冇返，然之後佢就喺屋企病啊嘛，休養。佢成績就真係好好，所以即刻收咗佢。收咗佢之後咧，佢就完全唔望人，又唔識人，好孤僻。啲老師啊、社工啊就覺得，唉，阿海鷗先生係咪有問題咧？屋企有事定邊度有事咧？咁海鷗先生咧就同啲老師講呢啲嘢，同學度見到個瞳孔，跟住見到個日本兵咁，好驚。老師就覺得佢應該揾社工，佢亦都同社工咁講，社工就同佢轉介去心理醫生嘅，或者精神科醫生嘅。總之係一個正常嘅水平，咁就返學啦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佢唔可以同同學一齊食飯啊，驚見到有個瞳孔啦。係啊，又驚到瞳孔啦。總之佢食飯就諗起呢件事，所以又係冇乜點返學。咁去翻喺圖書館相遇啦。咁佢嗰下都會見到你㗎，佢驚唔驚？佢就話睇咗醫生，所以冇事。即係嗰下就見唔到日本兵。已經係康復咗嘅佢咯。嚇！咁你又點樣睇呢件事咧？佢就同我講，唔知佢問學校邊位啦。咁佢就話其實咧，我哋學校咧之前係一個榕樹林，多榕樹係一個林咁誇張嘅。就劈咗啲榕樹。咁劈榕樹嗰陣時，亦都見到一啲山墳啊，啲咧有日本兵啊，成係唔奇怪。係佢之後話俾我聽嘅嘢，其實我一直都唔知，我哋知學校好鬼猛鬼。咁佢自己嘅睇法係真係精神問題啊，定真係靈異啊？佢覺得係我問題。嚇？點解咧？因為喺我瞳孔見到咯，圖書館咯。跟住我都冇撞過去。咁有時有啲舊同學都會喂，大家交換下電話，佢唔夠膽㗎。而家見到我，佢其實都寒寒地佢話。其實都未完全康復過。係，但係見唔到我幾年，又有睇醫生，咪叫做好啲咯。起碼係同朋友自己嘅社交圈子啊，唔係再仆埋一邊唔知做乜嘢。咁你自己覺得係咪靈異嘅事件？我覺得係。我就問過佢一樣嘢，咁你當年嗰本書有冇喺你依間新嘅學校度實習下？咩書啊？以前有本紫色封面嘅書㗎，係講手相啊嗰啲學問。梗係冇啦！你一上校車瞓到死豬，咁有咩好讀啊？我自己喺度玩橡筋、翹花繩啫嘛，喺架車度。咁奇怪嘅，但我真係見到佢本書，我仲揸過上山實物嚟嘅。佢嗰個記憶可以刪除咗咁樣。不過我咁樣聽啦，會唔會係調翻轉你其實係發緊夢咧？係我發夢啊嘛？係咯，即係你喺個夢境度學習睇掌喎，大佬。咁都幾好喎！即係我意思係嗰個係飾演一個同學，唔會驚㗎嘛，我唔會驚佢冇嚇親我喎。你諗下喎，即係如果用翻你自己嘅慣性嚟講，其實上車你真係瞓覺㗎喎。係我瞓到塊面咧，係啊，好誇張嘅。咁呢個夢境係用咗你個同學個樣教你嘢咯，即係有個不知名高靈啦，教你嘅嘢啦。但係呢個學期之後咧，我嗰個學期我都好凄慘。點解咁講咧？我嗰陣時瞓覺，我係唔敢瞓覺啊，因為講瞓覺喺架車度。唔係喺屋企啊，瞓晏晝覺得，夜晚我係唔敢瞓覺直頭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就係佢冇讀完呢本書冇返學之後咧，我試過都好多次嘅，10次8次一定有。有個阿伯喺個夢境度，嗰個頭係好大個，我諗真係30寸電視咁大個，走唔甩㗎，方形嘅，咁好大個頭。跟住咧，我就見到自己坐喺一個石磚砌成嘅密室入邊，
然之後咧係有油燈啦、燭光啦咁樣嘅，咁佢淨係得我坐喺個中間張凳度俾人綁住咁樣嘅，綁實咗㗎啦，已經我去喐唔到，氣都唔係幾透到嘅。最大鑊係我醒唔到，然之後咧我淨係可以正面望住嗰個30吋大頭阿伯，然之後個阿伯就會同我講睇魚啊，咩啊？睇住啊咁。跟住咧就會開始咧有啲手掌喺我個面前邊飛過，嗰個飛過係 feel 到個掌風咧係會揩到我個鼻㗎。而家個鼻咁扁，唔知有冇關佢事。咁好多隻手掌喺度飛過，跟住個阿伯咧就好惡，你記熟佢，你同我記熟佢啊！跟住咧我係喊啊大叫，我直頭我阿爸阿媽係出晒房咧，以為我做乜事喺度黐咗線咁樣拍唔醒我。我阿爸就唔會打我嘅，咁我阿媽拍下我，我阿爸係熬下我，咁跟住我醒咗之後咧問我做乜事，我就同佢哋講啲咁嘅嘢。咁跟住咧我阿爸咧係要被逼瞓喺隔離房，咁我同我阿媽瞓嘅。咁跟住咧我又係咁鬼殺咁嘈，我阿媽直係嚇到尖叫。咁然之後我阿爸入埋嚟咧就交換啦，變咗我同我阿爸瞓咯，我咪同我阿媽瞓咯。咁就係好啲嘅喎，又可能我阿爸個樣夠惡啩。咁我同我阿爸瞓咧就好少有呢個狀況發生。咁所以咧我就係有2個學睇掌相嘅機會嘅，一個係好 smooth 嘅，一個係好恐怖。而家諗起我都喺度手震緊，大佬。可能係2個老師咧。應該係啊，定係嗰個阿伯先係嗰個同學嘅真面目啊？咁點解唔用翻嗰個樣？我意思你橫掂都喺個夢境度，你用翻個熟啲嘅樣，對佢嚟講又唔係咁難，點解要用翻個真面目咁奇怪咧？唔知啊，真係好驚。一個大頭阿伯，定個海坊主咁，日本嗰啲妖怪咁樣。好恐怖㗎！佢個頭係泥黃色，我記得佢個面係泥黃色嘅，同個磚牆冇乜異樣㗎，保護色咁樣㗎，係一個方形嘅密室。我記得係俾人綁喺一張木凳度，係用啲紅色嘅帶綁住我㗎，布帶綁實我，然後我就坐喺一張紅紅地色嘅木凳上邊。有 pan 嘅，但係俾人綁實晒，我係完全喐唔到。跟住就100幾廿隻掌咧，就係咁喺我個鼻嗰個旋轉咁樣，一路咁樣轉，好恐怖，會癲嘅真係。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啦。我哋同要初一節，我哋一齊，拜拜。拜拜啦！記得叫乜嘢啊？記得要 like 我哋。subscribe 我哋，share 我哋，係啦，好啦，拜拜，拜拜。